大家好，歡迎收睇中佬玩物養志啊！今日想同大家傾一傾咧，就呢個內地手錶一個產業嘅問題啦。亦都係近期一啲即係有人有啲熱議嘅問題啦。咁首先講翻就大家之前有冇去過錶展嗰度睇過呢？錶展嗰度咧，其實除咗4樓嘅即係國際名錶匯水之外咧，咁3樓咧，其實一個產業鏈嘅一啲零件嘅分銷啦，甚至乎買埋一啲手錶去外國啊。咁如果大家有去睇嘅時候咧，你就會發覺其實咧國內生產手錶零件咧，係非常之嗰個制度已經好完善啦，嗰個產業鏈嘅分工啦、各樣啦，都係做得非常之仔細啊。基本上你喺嗰度，你例如錶殼、錶帶、錶面、指針都好，你都可以咧揾到好多唔同嘅款式，有好多唔同嘅廠家各種唔同嘅價錢。其實之前咧，我都有試過喺淘寶咧，就淘一啲零件翻嚟啦，砌一隻手錶啦。其實發覺淘寶甚至乎另外一個網站啦，AliExpress 咧，好多外國嘅 YouTuber 咧都會好似好推崇呢個 AliExpress 啊，因為佢可能咧只要用1000幾百嘅價錢咧，已經可以買到自動嘅手錶啦，仲有唔錯嘅一啲配置嘅，可能都係幾百蚊至到千零蚊就已經搞得掂啦。其實就又引申到一個問題啦，究竟依家我哋成日講到機械錶好似好複雜咁樣咧，其實製造一隻機械錶嘅成本究竟係幾多咧？原來真係可以平到幾廿蚊嘅。即係我自己早輪啦，都喺淘寶淘一啲零件翻嚟砌隻錶啦。大家見到啦，其實有好多類2824嘅機芯，即係其實唔同嘅機芯咧，你可能喺淘寶或者 AliExpress 咧都揾到嘅。當然有一啲可能有打磨有打磨嘅一啲機芯啦，佢嗰個價錢會貴啲啦，大約200蚊啦，甚至乎好似有啲咧可能要200幾蚊，甚至乎400幾蚊都有嘅。即係好在乎佢打磨同埋佢嗰個製造嗰個質素啦嘅問題啦。平起上嚟嘅時候咧，90幾蚊都買到。呢啲咁嘅機芯90幾蚊，即係好似呢啲咁，你可能真係做得好嘅嘅 ATA 嘅機芯，可能要千幾蚊一個。但係你一最平嘅咧，一嚿水人仔都已經有啊。而呢啲咁嘅幾廿蚊都有啊，85蚊人仔嘅一個2824機芯啦。有唔同嘅配置啦，即係咩6字位、3字位，即係講嗰個日曆係擺喺邊度咁樣啦。真係好平啊！而錶帶同 case 方面咧都係一嚿水以內嘅。即係早輪買咗一個 case 啦，係呢一個梅花錶啦，即係一個 Air Master 嘅款式啦。連埋錶帶新速連個底蓋做埋都有埋以前嘅雕花嘅。仲有指針啦。其實砌晒呢隻錶成隻錶嘅成本咧都係200零蚊。呢個自己玩嘅啫。如果你譬如大規模咁樣去買嘅時候咧，個價錢咧就一定會更平啊！而呢一個啦，即係某程度上即係假錶嚟嘅。因為你話呢啲梅花一定係佢係復刻以前梅花嘅 Air Master 嘅殼型啦去做出嚟啦，唔係點會有一啲 new stock 嘅
嘅一啲咁嘅殼剩翻喺度啊。咁佢最犀利嘅咧係連嗰啲把的咧嗰啲花紋咧都做翻晒喺度啦。底蓋啦，哇真係咧做到唔知以為呢一隻咧係一隻 New Old Stock 嘅一隻梅花啦。咁當然啦，喺整呢隻錶嘅時候咧，我都有啲出事嘅。咁因為其實整呢啲錶咧，其實啦，開個機肉，插個機芯落去咧，就非常之簡單啦。咁點樣調校啲指針啊？等佢可以咧，即係去到12點嘅時候咧，就跳翻啱個位咧。咁呢啲小技巧大家上 YouTube 就慢慢睇啦。咁嗰陣時我砌呢隻錶嘅時候其實最痛苦咧就係篤呢支針，嗰啲時分秒針啦。咁大家可以睇翻嘅，哇個錶面咧嗱。近指針個位置咧都俾我篤到花晒㗎啦。而其實第一 set 針咧，亦都係報廢咗嘅。呢 set 針嗰陣時就一開頭咧就我係用咧諗住咧就用一支原子筆嘅筆頭啦。咁因為佢中間通窿啊嘛，咁我咧篤落去咧就可以避開個重心嗰個軸心咧，諗住篤到入去啊。但係咧其實最難整就係支秒針啊，因為咧佢秒針佢嗰個軸承嗰度咧係有一個好窄嘅位咧去篤嗰支秒針啦。而嗰陣時搞，喂你搞得篤得靚支秒針嘅時候咧，時分針又走咗位啊，拆下咧支針咧都熬鬼晒，所以後尾咧谷鬼氣咧都買過一 set 啦。亦都買過個面盤啊。本來呢個新面盤咧又 OK 嘅喎，但係咧最唔好咧就係嗰個篤落去個機芯啊，嗰度嗰支釘咧就歪咗啊，咁變咗咧 set 落去又唔啱位。後尾咧都係用翻咧原本俾我篤到花晒呢一個錶面啦。卒之砌到嘅。但係其實咧嗰 set 針咧就依家都係未搭得好正嘅，有陣時咧行到某啲時間嘅時候咧會棘住啦咁樣。所以嗰陣時咧整到呢隻錶咧整到我懵懵地。後來咧忍唔住咧淘寶10零蚊咧都要買翻一個咧篤嗰支篤指針機啊。有啲彈弓啦，同埋佢有啲軟膠咁樣啦。用咗呢個咧，第二 set 針咧先叫順利篤到入去啊。依家咧咪有陣時好多平台咧會有一啲復修咗嘅錶咧，其實好多時啲零件咧我諗都係喺淘寶嗰度咧就買翻嚟嘅。換下啲零件啊，換下啲機芯啊，可能咧1000零蚊賣俾你啊。呢隻咁嘅新速嘅類梅花嘅手錶啦，其實我成本咧都係200零蚊啊，連埋嗰啲再買錶盤當夠佢3嚿水好未但係如果一隻咁嘅錶當一隻New Old Stock 咁賣俾你咧，我諗可能要1000幾2000蚊啊。所以其實咧，你話嗰隻錶個價格係幾多咧，真係唔敢講啊。亦都衍生嘅問題啦。喂，咁多呢啲零件其實咧依家咧好多時咧，我哋咪見到有一啲新出嘅Micro Band 啦，咁樣。即係其實即係呢啲行銷嘅策略咧，就即係大家都明白噶啦。設計一隻錶，其實你話係咪真係自己設計，使唔使自己畫圖樣、度晒尺寸咧？我覺得根本上喺今時今日係唔需要。喺國內
你中意乜嘢 case， 乜配咩帶，咩色面，咩材質，再配咩針，其實咧你只要喺芸咁多選擇裏面咧，自己去拼啊，咁咧自然拼到一個咧獨一無二嘅款式出嚟嘅。咁而呢個獨一無二嘅款式咧，就咁賣咧，咁未必賣得到錢啦。最緊要咧就砌一個靚嘅 background story 落去啊，即係呢個背景故事啊。咁有咩靚嘅背景故事咧，即係最攞到我哋嘅銀包裏面嘅錢咧。咁做得香港嘅標迷啦，梗係加啲香港情懷嘅元素啦，係咪先？例如整啲遲啲整啲一個皇家郵筒嘅紅色啊，香港郵政嘅綠色呢一個以前呢個港島嗰個咩嗰個巴士嗰隻藍色加嗰隻黃色喂，你自己砌啲顏色落去加個靚古仔，哇！致敬呢個咧中華巴士公司，喂，我覺得有得做喎。咁一啲呢啲咁嘅標型啦，36標型，哇！襯翻條皮帶，咁呢隻標嘅成本咧，即係我哋自己咁喺淘寶砌翻嚟咧，都係200零300蚊啦。咁如果你大規模做得1000隻我諗嗰個成本可能壓制到咧就100零蚊隻噶啦。咁整個靚嘅故事咧，包裝下佢咧，賣翻俾各位標友5、6千蚊。喂，呢條計真係掂喎，有得諗喎，係咪先？所以咧就唔怪之得咧有台嗰個老行尊咧就咁鬼猛啦。即係自己啲即係名門正宗嘅瑞士品牌啦。咁雖然嗰啲雖然話瑞士品牌未必係真係你知啦，瑞士製造咧其實都有好多 condition 嘅，即係某啲主要嘅工序喺瑞士製造就可以叫瑞士製造噶啦。原材料喺邊度嚟咧？咁唔敢講啦。咁總之一啲名門正宗嘅瑞士牌子咧就賣唔出咁樣反而依家咧就可能俾一啲用一個靚故事咧去包裝嘅呢啲 Marco Band。咁其實咧就可能咧喺內地咧揾唔同嘅原材料左配右搭砌埋一隻可能咧成本100零蚊嘅就賣，然之後咧就賣翻俾你5、6千蚊啦。咁最緊要乜嘢梗係揾一個出名嘅KOL 去介紹下啦。咁咧掂哇！呢條橋掂咁細佬中佬咧就依家分享咗呢個發財大計俾大家，大家咧揾到食咧就唔使多謝我噶。咁呢隻錶咧仲有少少未剪，因為佢嗰個預長咗嘅嗰條把的嗰條軸心咧遲啲咧都仲要咧去微調咧去剪一剪佢。咁其實砌隻呢啲錶咧最大嘅功夫咧就係篤嗰支秒針同埋剪呢粒軸承啦。咁咧呢兩個工序咧最蝦人嘅啫，同埋調校嗰支針即係咧點樣調校講埋啦。即係咧當你咧校到擰到未裝針嘅時候擰到咧準備跳，咁咧就即係應該係接近午夜12時啦。咁喺嗰陣時咧就唔好再擰啦，然之後將時分針就拍咗去12點或者呢個11點55分啦。然之後咧拍實咗之後一擰到12點嘟咁就跳咗去12點，咁就為之成功噶啦。其實好簡單嘅咋，不過咧呢啲手作仔嘅嘢咧都係要考眼水嘅，可能咧就留翻俾咧東莞嘅工人咧去做呢啲嘢啦。我哋咧可能咧就出翻咧1萬幾千，出翻咧1000零隻咁嘅特別版，
咁咧賣翻5、6千咧，話呢條數真係襟計啦。咁啊，當係吹水啦。咁啊，分享下個人嘅見解嘅啫。今集咧就講到呢度。咁啊，多謝大家收睇啦，拜拜。